嚟試食南山介紹嘅零食係咖喱唔知咩嚟嘅，而家開嚟試下先。哦，佢咖喱波，類似。香港都有包咖喱波波，可能都好食過。係，我哋嗰個仲要有魷魚味，咖喱魷魚味。但係咖喱薯片都有咖喱味，都好食過呢個啩。試咯，試下先。即係佢係鹹甜啊！可唔可以不以自評啊？真心難食喎。冇乜咖喱味嘅。咪係咯。係咯，冇乜咖喱味嘅。真係唔係好食。冇咖喱味嘅咖喱波波。佢係中間唔知有啲咩，好似類似啲 cream 嘅嘢。似曾相識。係咯，類似啲 cream 嘅嘢。呢啲都唔係我嘅 style， 唔推薦，拜拜。真係好難食。我真係覺得好難食，唔係講笑，真心難食同你講。有人話要食過癮嘅咩？好得意啊！佢啱好似呢個位係又夠壞呢個咩？食咩？我睇下先。點解？可以啊！你食咗呢包嘢先啦，咁難食嘅嘢。我真係唔覺得好食喎。佢唔好食，但係好似喺香港都曾經買過啲類似咁嘅。芝士味嘅香港係，香港係芝士味，呢個係咖喱味。但係香港都有咖喱味㗎，有咖喱味薯片添。想扮好出名嗰個碌竹，而家韓國好出名有一包咩餅，跟住而家七仔好多有得賣，好細塊嗰個，好似米餅咁嘅。哦係喎。佢想扮呢個。等陣先，你呢個咩嚟㗎？咪呢個周生生。我覺得佢有個口感有少少似，但係個味道唔得。啊！呢個啊！但我冇食過呢個。呢個鹹啲，佢真係似食㗎 BB 嗰啲零食㗎。啊呢個係 BB 嚟㗎。呢個係咖喱味嘅芝士棒。
你平時佢因為佢入邊係真係好似有啲芝士喺度咯，日本嗰隻類似 cream 嘅。日本都有隻類似咁嘅狀態嘅嘢。呢個所以我咪話真心唔係好好食咯。即係未去過好食過會令我再買。係啦，佢仲有佢因為佢仲有個 o 薯，仲有粟米味。我想講咧，佢係咪攞嚟專登復交小 fans 㗎？但係佢話放得好食喎。哦，類似啦，但係佢係其實呢啲買翻俾男咪算咯。啱啊！係啊，我同 Macy 都有諗過，佢應該不如買係未啲咖喱。食過我哋香港版。係啊，其實呢個係香港乜咖喱味？佢係咖喱味啊。佢係咖喱味有啲味。唔係佢嗰個粉嗰個味，然後一咬落去就入邊係芝士。佢係一類。係啦，但係個咖喱粉唔夠多，但係我係可以接受嘅，未去到話我會嘔翻出嚟。我係食完一兩粒我就已經停咗，咁食埋呢個咯。呢個都係佢推介，呢個都係佢話好好食我係嘅。 B B 嘅涼母嘅而家係。黑通花生喎。我要 cap 圖，好似食緊呢嚿嘢。呢個我還可以接受。不過香港嘅花生餅乾會仲好食過佢。唔好掉咗佢啊！食埋落肚唔該。牛友言話好好食㗎。想嘔。你知唔知？唔係啊，佢推介。基本上呢兩樣嘢都係佢推介，喺 Con 度。好話縮口味啊！唔好放低佢。佢哋要買翻條魚我為咗味係好以前阿叔嗰啲，我老豆會中意食係我阿爸會中意食嗰啲，係爸爸級會中意食，即係啲公公婆婆中意食嗰啲。呢個我可以呢個。